我後邊呢個牌就叫自在軒啦，任己之意，獨造所思，可謂自在。咁就係呢個自在兩個解法。咁啊，做書畫藝術都自在啦，係咪？但係問題，我呢個自在係另外一個深層次啲嘅解法，係自有我在嘅意思。喺14歲嗰陣時，咁我爸爸咧就見到我一路由細到大都中意畫畫，咁啊幫我揾個老師。咁呢個老師咧係佢個朋友嘅細佬嚟嘅，咁咧就跟佢學啦。咁啊學完之後問人：哦，原來你係學緊嶺南畫派喎。咁我咪先至知道學緊嶺南畫派。咁呢個機緣就係咁開始。我畫畫完全係興趣，我又唔好話跟住個派係點樣啊，又話要做傳人啊咩成，我完全冇。嗰樣嘢感動到我，我就畫乜嘢。咁我入手就嶺南畫派，咁所以嚟講咧，見到嗰個花花草草啊，呢個事物嘅嘢咧，我都甚至呢啲死物嘅案頭嘅嘢，我都可以即係做我嘅題材嘅。嗱，我14歲又學畫，21歲就開展覽。咁咧就喺呢幾年裏頭咧，我就主要實作學咗3年，實際跟老師3年。咁之後呢，其他啲咧係我自己自修同埋參考前人嘅藝術。咁喺呢個過程嗰度，點解我又會咁諗法呢？因為我體會到嶺南畫派我係第4代，咁咧一路畫嚟講咧，由第1代到到第3代，我都覺得嚟講個變化咧，佢哋都好尊師重道，對前輩嘅形式嚟講咧，都係好守規矩。咁我覺得嚟講，因為我係讀番書嘅，番書你知即係讀英文學校出身啦。咁嗰啲喺呢方面咧，佢哋認為藝術嚟講一定係要 creative， 即係話要創。咁我咧就好自覺地咧就覺得咧，自己畫自己嘅嘢點樣先至可以開創一個自己嘅咩咧？係冇諗過嘅，而係我太過中意山水啦，我就將嶺南畫派嘅技法就投身去自己寫生，咁啊攞山水嚟做我主要嘅發展題材。嗱，我初學畫嗰陣時咧就好求學嘅，求學咧就即使話乜嘢都想學，嗰陣時就叫博學期。但係到依家嚟講咧，我就完全唔去嘅啦，因為冇得比。藝術嚟講唔係我哋比較嘅嘢嚟，冇乜所謂中國畫西洋畫㗎。我話依家今時今日係世界大同，畫何百里就何百里嘅畫，我畫嘅山水就何家山水，我仔畫嘅香港景，紀南嘅香港格式，即係呢啲嚟講，我哋唔應該揾派系嘅各方面嚟到喺今日嚟講籠罩住自己嗰個或者嚟講去伴住自己嘅腳步啊！咁呢個我係好希望咧，新一代嘅藝術家咧都有一個咁嘅思維啊！我係性本愛幽山，希望嚟講咧透過自己睇嘅嘢，自己內心嘅世界，表達喺張紙上邊嚟講，係我同到觀眾大家交換一種藝術嘅心神咯。呢個就我自己個嗰個追求。